咩啊？咁樣咩啊？咁樣我點拍片？咁樣咯，拍我上 YouTube 啊，大佬。上 YouTube 咪咁樣咯，唔咩咯？嚇可以啊？得，好啦，開始未啊好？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頻道啊！咁又係我係嘅主人，我係 Master Joe。咁今日咧，我嚟到呢個瘋狂嘅紅豆沙咧嚟做一個 model 啦，又係佢啦嚇。咁啊，唔知今日佢係咪變咗綠豆沙？好鬼黐線。好啦，咁我今日要教啲咩咧？咁我今日咧係會教隻腳嘅，咁陣間你會見唔撚到個樣啊！咁咧我今日主要係教隻腳啦咁樣。咁平時咧你龜甲咧都會喺個身嗰度噶啦。咁今日咧我就試下咧龜甲咧喺隻腳嗰度。咁啱紅豆沙隻腳又好 J 啦，咁我可以揾佢嚟做 model 啦。咁啊，等陣先。咁我哋嚟即刻去片教學先。好啦，咁我哋翻嚟呢個教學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做一個單邊腳嘅龜甲嘅。咁我例如我哋會用右腳，咁你喜歡咧左腳都得，兩隻腳冇所謂。咁咧就淨係做一邊腳啦。咁一開頭嗰陣時候咧，我哋今次用咗呢一個尼龍繩，咁啊用咗呢一個紅色我最中意嘅紅金啦咁樣，冇捽，我已經冇頭髮㗎，紅色同埋金色嘅繩啦咁樣。咁咧係用咗10米長嘅。咁點解要用兩隻唔同顏色嘅繩咧？係只不過係想 colourful 啲。咁如果你用麻繩啊都 OK 冇問題，或者棉繩都 OK 冇問題，同樣顏色繩都冇問題嘅。咁啊10米長啦。咁我哋攞呢條繩嘅中間點做個開始先嘅。咁啊解釋下呢一個單邊嘅龜甲係點啦。咁其實咧我都係即係戴翻個頭盔先，咁啊呢個咧都唔係我嘅原創設計嚟嘅，我都係喺網上邊咧抄人嘅，咁同埋咧係簡化咗，咁啊適合啲初學嘅人士。咁呢度咧要特別鳴謝咧，咁啊台灣嘅繩綁師咧阿小古，謝謝你小古，因為是你跟我一起創作，我才學懂這個捆綁嘅方法。因為係佢咧同我一齊去合作咧，先至係大家去原來都做到呢個方法，咁可以教俾啲初學嘅朋友。咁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口水啦。呢個捆綁方法咧藝術程度咧都係高嘅，我俾佢4分啦，因為單邊嘅龜甲都係難得少見嘅。咁實用程度咧都會係3分。咁其實綁住佢之後咧，佢都係可以行到、踎到，即係做到任何嘅動作先至為之係成功嘅。咁呢一個困難程度咧就4分啦，因為佢花嘅時間都要比較長。咁但係其實都只不過係簡單龜甲嘅 concept，我已經簡化咗㗎啦。好，咁我而家開始㗎咯喎。好啦，咁一開始咧就一條繩喺個中間點啦。咁喺佢腰嗰度咧就唔使做 basic ring，喺呢度就咁打個普通嘅平結先。咁因為呢個係佢 hip 位啦，咁所以其實你緊少少都冇所謂。咁因為佢陣間都會送翻出嚟啦。咁跟住就會沿住佢隻腳咁樣去落去下邊噶啦。咁你首先要預翻咧，大約咧下邊有膝頭哥會係其中一個菱形一個格仔。咁呢度下邊會有2個，呢度都有2個。咁所以呢度咧就要打3個平結啦。咁因為陣間我哋會係咁樣向前邊啦，所以呢個結咧就唔使喺側邊，可以叫做褪翻出去，啱啱去盤骨呢個位嗰度。咁呢度打第一個結啦。咁你打結打呢啲格仔嗰陣時候咧，就唔使話即係咁緊嘅，可能會鬆少少，因為陣間成件事扯落去，同埋你都預翻少少位，如果你要俾佢行路，會要預翻鬆啲。咁而家你去到呢個膝頭哥啦，咁所以呢度就係第4個咯。好啦，咁我繼續啦。咁呢度係第4個格仔啦。咁呢度下邊就要打多幾個。好啦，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呢度中間會有一個啦咁樣。咁最尾咧就會係去到佢嗰個腳腕嗰度嘅。咁呢條繩咧就兜喺後邊。咁喺後邊咧其實就即係 overlap 打個交叉咁樣重疊，就轉翻出嚟。
一開頭咧，因為你啲繩太長咧，係有啲麻煩。咁你預翻喺呢度最 basic 呢一度，咁你轉翻出嚟，咁呢度就開始收緊佢啦。咁就好似平時咁龜甲咁啦，你呢度轉出嚟。咁啊分翻開，又係去翻後邊兜翻個交叉，出翻嚟，如此類推。咁而家你開始咧就會見到呢個龜甲嘅 pattern 㗎啦。咁去到膝頭哥呢一度咧，你真係要留意咧，呢個格仔一定要俾翻膝頭哥一個活動範圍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綁完之後咧，佢就喐唔到啦、屈唔到啦，或者行唔到啦。嗱，呢度俾翻個膝頭哥。咁去到最後尾呢一度咧，咁就係都係沿住翻去側邊，即係啲抽嘢嘅側邊咁樣去啦。因為你淨係做單邊一隻腳。好啦，咁啊開始可以收翻緊少少繩啦，因為佢即係屎忽有肉，隻腳有肉咁樣，咁你又唔怕可以收緊啲嘅。好，咁後邊啦。轉翻後邊呢度係點咧咁樣？咁我哋呢度兩條繩，咁呢度係重疊咗啦。喺呢度打一個結先，做翻個固定。咁沿住個 pat pat 呢度咁樣收緊佢。咁條繩咧就可以呢度4條繩一齊咁樣去上翻嚟，去翻佢腰個 basic ring 嗰度轉翻個圈上翻嚟，可以掹收一收緊，咁佢 pat pat 個形就會出咗嚟咁樣啦。咁喺呢一度啦，你點樣埋尾咧咁樣？咁啊，你可以喺側邊呢度轉一轉，咁之後就沿翻去中間條繩啦，就慢慢轉。如果你想轉得靚嘅話咧，啲繩你就唔好疊繩咯，即係順翻啲 pattern 咁樣去。如果你趕時間，你就頭撚期啦嚇。咁其實而家件事咧，你咁樣轉下咧，都已經好實㗎啦。咁好彩佢而家有着底褲啦。咁如果冇着底褲就可能，如果冇着底褲你用麻繩咧就會好有啲間喐。咁去到後尾啦，如果你收繩啦，就可能會有啲繩尾咁樣長咗出嚟啦。又或者可能佢即係隻腳短啲嘅，即係160幾啊嗰啲咁樣會更加多繩出嚟。咁點咧？你就可以喺沿住呢一度咁樣轉翻上去。即係我都係嗰句咧，因為我自己綁繩咧就唔中意打結，因為打結你拆又煩。咁咧你可以轉得，即係你可以靚嘅，你收得埋咧就可以盡量收埋。好，類似係咁樣先啦。咁咧今日呢一個
單邊嘅龜甲咧咁樣完成咗啦。你試下，等陣先，戴翻面具先。你試下踎低睇下，做唔踎低佢？會唔會斷嗰條繩？唔會行到路嘅。 OK 啊，係啊，唔好遮住個鏡頭。咁好啦，咁我今日又示範完畢，咁大家可以試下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影片咧，咁就記得 like、follow 同埋 share 啦。喂，出 YouTube 嘅。好啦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擦正面就得。